我每日咧會做10分鐘，朝頭早起身，但係我發覺我有一輪停咗咧，唔知點解會停咗，又好難翻入去。即係坐禪係啦，坐禪係啊！突然之間有啲事發生，我停咗一輪，跟住我就坐唔得定啦，個心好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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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正常啊。係啊，你點樣唔定法咧？好多妄想啊。OK，咁但係你都運作到嘅係咪？運作到，運作到就係定啦。我解釋俾你聽啊！你話妄想，好多妄想咧，其實我哋俾一個意義呢個妄想咧，咁我哋就以為我哋係妄想，其實妄想係浮雲嚟嘅啫嘛。咁你話好多妄想係正常，因為日日都好多浮雲。其實妄想都係宇宙嘅真理嚟嘅，佢都係真理。不過我哋執着呢個浮雲係我咯。咁個浮雲係浮雲嚟噶嘛，佢都係宇宙一個部分。我哋啲胡思亂想咧，都係浮雲嚟嘅啫嘛。不過我以為我就係呢個妄想，我就係呢個浮雲。個問題就喺呢度出現咗啦。咁你話入唔到定咁，其實你要知道咩叫定咯？呢個定代表我哋咩咧？就係我哋嘅心唔好亂先咯。咁乜嘢令到我哋心唔好亂咧？就係我翻去好好做好面前嘅嘢，做一啲你幫到你可以攝到你個心嘅嘢。咁你話我好亂，咁但係你見到你個心好亂，呢個見到你個心好亂嗰樣嘢，只係最重要嗰個叫覺性咯。就你 aware 到呢啲妄念，你知道咗都唔足夠嘅。即係你要用啲方法啦，我哋教呢個 A、B、C、D、N、E。A 咧有個覺性 awareness 喺度，我哋知道 aware 咗之後咧，其實你係喺第二個層次。我點樣 bring 呢個 awareness 呢個覺性咧，翻嚟此時此刻？譬如你坐禪嘅，咁你咪翻去呼吸嗰度咯，就唔好理自己有冇念咯，因為正常噶嘛你。呢個係浮雲嚟嘅啫嘛，不過我哋執着呢個，即係呢個浮雲係我咯，呢個係錯誤嘅認知咯，冇 label 呢樣嘢，係啊，你 label 咧你就變成執着咯。OK，呢個執着，咁我哋要有方法去處理噶嘛，因為執着唔係你嚟噶嘛，係個態度嚟噶嘛，係個態度，呢個態度就係我哋叫保持距離。嗱，又係去翻個功夫嗰度 awareness 嗰度，我睇到呢個執着 A aware， 然後咧將個執着咧化為力量，唔去個執着嗰度，化為咩咧？我要好好生活，我要將個執着咧去翻個生活裏邊，我當下我做緊啲咩嘢？我將嗰個重點啊〜翻去日常生活裏邊，好可能裏邊都係有一啲好似我哋叫藕斷絲連啊，即係你切咗嗰個蓮藕咧，都有啲絲黐住嘅，咁唔緊要啊。咁你翻去你此時此刻 make 個 effort 翻嚟，我做緊乜嘢嗰度？咁所以咧有執着嘅人咧，最好就做多啲即係 labour 嘅嘢，即係體力勞動嘅嘢。搬嘢、抬嘢、執嘢，去游下水啊，去跑下步啊，去做下 gym 啊，去做下義工啊，執屋啊，自己執乾淨晒，咪去幫下人執屋咯，去下寺院幫你執，即係將你嘅執着咧變成咧一啲修行嘅資糧咧，俾翻自己轉化。嗰段時間你做完之後咧，你就會忘嗰樣嘢淡忘，就雖然仲喺度，但係已經冇咁去騎劫咗我哋個心咯。佢久唔久都嚟探下你，咁佢係浮雲嚟嘅啫。佢一出現喺呢個浮雲嚟嘅啫。最重要我而家翻嚟此時此刻。